終於過嚟挑戰香港第2高峰鳳凰山，睇下後面呢個鳳凰雕塑同牌坊，好多行山友都會喺度卡卡，好有挑戰感啊！我哋今日爬鳳凰山啊！而家正式起步。一開始條路已經斜到要扶實欄杆，今日天氣唔好，大霧行越重，希望等陣唔好太大霧，睇唔清路。小心，啲石帶全係青苔，落過雨超突滑。差啲成個人向外溜出去，旁邊就係幾十米深岩邊，腳下一滑就大件事。大件事，霧突然濃到5步外都睇唔清，手機完全冇信號，沿到跟一行山定條紅絲線標記，而家霧太大睇唔到，周周好多分岔亂石路，好容易行錯墮落山谷。我而家唔敢亂走，要搵搵石位停低冷靜下。行山前幸好下載咗離線地圖，而家靠住山頂獨有嘅大岩石對照位置，千祈唔好慌亂亂衝，冇聽行鳳凰山最忌亂走偏離主程，一跌落岩邊真係冇人救到。慢慢搵翻條紅色行山絲朵標記，順住主天梯向上行就冇事。行到山頂，風仲好大，天氣就靚翻好多。終於捱到山頂，平時好多人過嚟呢度影日出，好彩而家大霧散晒。雖然風大咗啲，但個風景真係好震撼㗎。我而家喺香港第2高峰鳳凰山，成934米高㗎。而家平安落緊山，回頭睇，先發現頭先條天梯幾咁險喎。今日一次過體驗打滑大霧斷訊，真係驚足成半個鐘。好多行山友輕視鳳凰山，覺得只係普通郊遊山，忽略天氣帶來嘅危險。行山從來唔係講速度同挑戰難度，安全先係第一位。如果大家想上鳳凰山，一定要揾晴天，帶齊離線地圖、行山裝備，千祈唔好貿然挑戰險路。鳳凰山高934米，係香港第2高峰。西邊條上山徑幾有難度下，下次帶你哋行白公坳條路上山，呢條路專門推介俾新手。下次見。